以下內容純屬虛構，如有雷同，實屬不幸。媽，匯都好七啊！哎呀，我老母都唔知做乜嘢嘅，好買個匯都單位俾我。匯都個樣真係好樣衰咯。雖然交通配套都算 OK 嘅，但係個市仲有排跌喎，留翻啲錢俾我移民英國好過啦。喺香港用4球半買得嗰400零尺嘅細單位，屌佢老味，撲佢個街，500尺都唔夠。我移民咗英國嘅 friend 用一半價錢就 full pay 買咗個大1倍嘅屋仔啦。最大鑊嘅係，我問我老母層樓仲使唔使供，佢話佢俾咗1成首期會供住先，等我大學畢業搵到工就將層樓轉我個名喎。我聽完我老母咁講，即刻情緒失控爆喊啊！依家個樓市跌到黐線啦，我出年就大學畢業出嚟做嘢，到時層樓過咗俾我咪好快變負資產。唉，依家都唔知點算好啊！我老母買樓又唔同我商量，出年一畢業就要做成細樓奴，仲好大機會要變負資產添啊！真係多得我老母唔少啊！我懷疑我老母買樓嗰時好 hyper 嘅，同佢 AA 講層樓係買俾個女，搞到依家咩慈母買樓俾個女，報道通街都係 different，傳到我傻咯。佢哋話如果我唔想出年變負資產，就買不日成婚套戲隻 DVD 播俾我老母佢，跟住同佢講收樓之後就賣翻出去，唔知邊度有得買呢？